通知我先，我未死噶嘛，我在人世噶嘛，我雙簽噶嘛，我簽咪簽過利息嘅啫嘛，300幾萬嗰時候，筆錢係我啱啱再加多100幾萬，你450萬，呢個俾啲咁嘅衰女拎走咗我嘅，要通知我噶嘛，我仲有人世啊，我咪黐線噶嘛，我而家點樣同我玩到底，我破裂啦同佢邊有剩咁大得七錢啊佢啊？有冇佢信唔信揾咁多錢咧？呢邊係咪我揾翻嚟㗎？嗱，我哋咧所有做嘅嘢咧，都係根據翻咧我哋有白紙黑字，咁亦都好清楚，我哋俾內部 check 過晒，亦都冇任何嘅錯漏。咁點解你攞筆錢？點解我唔知咧？咁呢個嗱，呢個點解你哋初失話你哋漏咗啦，就唔通知我啦？我仲係人間喺人間嚟㗎，我未死㗎。嗱，呢個我腦仲清醒㗎。明白嘅，嗱，我哋明白啦，明白得啦。我哋好想幫到你，你明白就得啦。我想嗰筆錢歸翻我。咁嗱，我揾翻嚟嘅錢係我揾翻嚟嘅。嗱，我哋好明白。係啊。咁樣咧，但係因為咧，你哋當初呢個指示咧，咁其實係是但一位已經簽名係有效嘅。你做錯晒啦，你又翻到。抖音。